本土民主反共普罗政治民声起义 My Radio 2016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大香港早晨香港早晨主持黄杨达黄毓民早晨，大香港早晨8:09 My Radio 和《月时报》联播的早晨节目今早呢有雙傑推咪啦，咁啊有淡仔啦、Jimmy 啦，同埋我陳四喺度嘅，咁我哋呢個 package 有我哋呢個 package 喺呢度，係啦 ，package 順便開個頭條，揀邊個 package 好啲？唔係，我哋加埋先，三個係一個 package， 先加埋一個 package， 有劇烈運動啦，屋企有樓啦，同埋呢邊屋企樓，同埋對眼你揾唔到佢喺邊嘅咁樣，咁我哋加埋唔係加埋都唔夠佢一個。咁頭先點解我哋會咁講咧？其實就係試完咧，我哋開節目前嘅5秒鐘咧，阿淡仔好唔開心咁同我講，佢問。我啊，佢話我個 Facebook 可唔可以換走個頭像？你嗰個頭像真係大佬，真係好難受。冇乜人，冇乜人睇我 Facebook 啦，睇嗰啲都係咁啦。跟住阿 Jimmy 就唔記得咗我 Facebook 頭像，我話翻俾佢聽係package 女啊咁樣。我嗰個馬遠長，哥羅密雪咁樣，馬遠照長。咁跟住我話係啊係啊，點解要換佢？唔係其實唔係咁講，我試下戲劇化少講。咁我點解會用佢咧？我覺得呢個真係全香港最霸氣嘅女人。點解咧？佢喺香港電台啦，一個都冇乜霸氣嘅電台啦，未必有人保得住佢媒體啦。個主持只係麥嘉偉啦，點解我講只係麥嘉偉？佢俾藍絲打噶啦，跟住佢喺一個人面前，佢邊個？佢喺劉聯雄個仔面前，一個富二代、二世祖、有錢仔、靚仔，大大隻隻，中意劇烈運動，又運動又叻嚇，又衣世唔憂，可以話喺權力掌握嘅舉足輕重嘅人物，甚至係唐英年嘅。選舉時候的得力助手不知道得力啦，被人在他面前距離不足3尺指住他，你是一個 package， 哇你當他貨物，屌你真，哇叫，跟住啲人叫我評價港女冇得評價，你地位最高，有冇人走出嚟話物化男性啊？頭先我咪問咯，我喂而家全香港最 J 得最勁嘅女明星係邊個？突然間大家諗唔起，咁而家如果企我喺面就章子怡啊、湯唯啊，定係謝安琪啊，定係一排 Super Girl 啊，定係容祖兒？唔通我只話雞嚟啫嘛？你哇我唔夠膽，係當年簡炳時你講咗咯，唔敢評價，唔係咁啊，個心都唔係咁諗，心都唔係咁諗，唔敢評價，即係。李允更加不敢評價了，現在以前是一件事，現在不夠膽，不要搞這些東西，這樣但所以唉，即唯一評價我是什麼，昨天我恨我不在這裡，昨天所以怎麼都講兩句，我只會說哇厲害，你們厲害，夠膽指住劉明偉，你是一個貨物這樣package， 你厲害，我只可以說真的佩服，小弟今拜下風，只可以說這件事，好評價完了這句，今天說回頭條新聞，這樣講什麼呢？哇今天雨濕濕，大家都是小心天雨路滑，這樣天雨路滑突然想起熔斷機制，看看開市之後是怎樣，一句而已這個評論，昨天因為暴跌 A 股暴跌，熔斷機制拍著了2次，熔斷機制我們之前在節目都講過的啦，咁亦都有一方嘅評論啦，即係包括我哋嘅經濟學家 Jason 啦，同埋黃楊達啦，咁佢都提過，喂，其實熔斷機制會繼續延續個恐慌噶嘛，即係好可能就係你話唔俾佢買賣啫，但係嗰個跌市嘅恐慌仍然存在，會唔會都有咧？嗱，尋日就實踐過一次噶啦，就跌完5% 拍停一次咧，拍翻著再跌7%，咁啊焗住唉屌停咗佢算數咁樣，咁今日會係點咧？咁啊睇翻 A 股開市嘅時候係點？應該都是跌的，我不敢評論，因為譬如今天有一些親中報章都說這樣就好了，穩定到個市場了，那令大家呢可以冷靜一下，會不會恐慌性拋售，不恐慌就不拋售，那看看恐慌恐不恐慌，喂冷靜一點想想，不是恐慌真的很恐怖的，喂看鬼片的東西見不到鬼的
最恐怖的啦，我只可以咁講。咁你睇下點啦。咁我都唔夠膽望下呢啲判斷究竟會唔會跌。冇我睇多幾個鐘就知啦咁樣。咁或者真係唔跌咧？你知大陸嘅嘢鬼知咩咁樣？大陸連毛澤東個像都起得咧？呢個世界真係好神奇嘅咁樣。好啦，咁今日咧主要咧頭條就熔斷機制啦。咁另外就換言一句又講下啦，陣轉頭講啦。咁同埋李波嘅事件嘅，李波已經講咗幾日啦。咁就尋日突發消息啦，昨晚嗰個 breaking news 啦，我哋夜晚都講過啦。咁就係講緊阿李波阿老婆咧，咁就去咗警署嗰度，咁佢就想去燒案嘅，就住李波失蹤嘅呢一件事咁樣。咁今日其實好多頭版咧，都會有做翻嘅。咁我哋亦都係有做翻一個報導嘅。咁啊，講緊點解佢會有個咁嘅事情會想做咧？就係、是、因為咧，就其實咧就即係有個李波就聲稱係李波嘅親筆信咧，咁樣咁啊傳咗出嚟嘅咁樣。咁佢咧嗰個facts 咧，咁啊係講關於啲咩咧？咁啊李波呢、這、一個就有一個傳真出咗嚟咧，就係、是、俾一位陳先生嘅。咁呢位陳先生咧啊，嗱咁我哋而家畫面嗰度咧就出咗呢一個 facts 出嚟啦。咁佢上面咧，我講一講李波佢講咩先。咁佢又話咧，佢就話咧，佢咧因為咧急需要處理一啲有關嘅問題，就不能夠讓外界知道。咁佢就採取咗咧自己的方式返回了內地，咁就話配合有關方面調查，可能需要一段時間，咁就證實咗佢係返咗大陸啦。咁若果呢封信真係佢寫嘅話，咁呢佢就話到啦，書店就請你依合約繼續咁樣去營運啦，咁樣呢書款呢就聯絡返我太太，或者由你幫我俾住先啦，咁呢啲唔係好重要。咁最後就話呢，咁佢而家嘅情況呢就好好，一切啲嘅事咧都正常嘅，書店嘅事咧就麻煩你多費心了，十分感謝。咁最後右下角咧就簽翻名，寫住李波，咁啊同埋寫翻個日期，就2016年1月3日嘅。係，咦你冇講係邊個簽名喎？好，我哋唔好問呢樣嘢啦，咁樣大家心知肚明啊，咁樣。咁就嗱，如果我哋照計呢個劇情嘅發展咧，就照計係收到呢封信，咁咧就李太就安心啦，所以咧就索性去報案室就，哎我燒案啦咁樣，咁啊發生咗呢個燒案嘅事件咁樣，咁其後咧就報道咗出嚟咁樣，咁啊唔知道呢一個燒案之後點樣會傳媒得知啦？究竟係警察放風啦，邊一個俾料啦？跟住就將呢件事就發揚咗出去啦，咁樣咁就其後就引發咗尋晚嘅熱烈嘅討論啦，網上啊，我想講，咁我唔知坊間討唔討論啦，媒體都有講啦，即係其實今日幾份報章都有 follow up 講翻呢件事啦，就係、是、喂。啊！李太係唔可以燒案嘅噃，係啊，因為就要我哋上警署嗰個網睇翻啦，佢嗰個程序就係如果你有人失咗蹤嘅話咧，咁、你係要當事人自己即係俾人話失蹤嗰、那個，即係如果喺而家呢個情況，就係要李波親自去翻警署嗰度先至能夠做翻燒案嘅。係、啦，即係如果你咁我哋亦都有啲朋友咧，即係唔講邊個啦，阿小貨車咧，咁佢係曾經失蹤過嘅，咁佢都係講翻就係話要自己去翻警署嗰度搞嘅，係啊，就唔能夠其他人代勞嘅。即係如果你而家報警話上海仔失蹤咁樣，你唔可以立亂燒案。系啦，就系咁样啦，就系咁样啦，咁样咁就有件即系咁嘅事引申咗出嚟啦，咁样咁你话而家个事态系点样咧？咁样都好尴尬，而家个事件，我想讲系对于中共好尴尬，差佬冇乜所谓，我觉得呢个时候差佬咁喂，我建议差佬真系金盆洗手，保持中立呢件事，唔系为咗你哋着想，其实冇嘢，你哋可以 do nothing， 你哋可以冇，佢哋可以走出嚟唔关事啊，冇嘢就得噶啦，冇事啊，你放心啦，咁答。我亦都暫時唔相信警察有咩政治任務喺身啦，咁樣 anyway 啦，咁都係循正常途徑啦。咁佢哋只不過係 keep 住好似平時咁唔做嘢啫嘛。都係啱啱啊，同埋佢哋平時都係失蹤啊，記錄在案咯，咁樣咯。係咯，年年都有好多人失蹤噶啦，咁啊記錄在案咯，佢哋都係唔會唔做嘢噶 ，keep 住唔做嘢噶。而家調唔調查就唔知道，或者唔係 ，sorry， 我想講調唔調查嗰個意思係會唔會好落力嗰只，即、就、係、是、好似追查粉筆少女嗰只咁嘅調查方式就唔知道。咁啊，尋日梁振英走出嚟講嘢就話絕對唔接受有大陸嘅執法人員喺香港度執法嘅。哦，你反對一地兩檢，你講嘅咁樣好啦，咁啊佢話唔接受佢喺度執法啫，佢冇話唔接受佢喺度老笠啊。哦，唔係佢應該話我唔接受你喺度執法，不過你要我都冇計。我想是這樣，即是梁振英義正詞嚴出來說我現在不接受內地有人員來執法，那一地兩檢呢我是不接受的，那你要來就來咯，即我沒辦法計的，是啦是啦是啦，梁振英就是這樣。好啦，那這件事大致點呢，其實我想說呢現在大家都說啊要追查到底啊要揭發真相啊，但我想說呢這裡就跟你說了他在大陸了，不是啊，真相出來這裡不是法庭
大家雙眼都是證據，其實大家都知道曬呢件事大致是怎樣的啦。咁樣，我自己有個小判斷，唔係都唔係我判斷咯。我看網上大家都是咁樣判斷的啦。其實冇嘢㗎，就係你出書，跟住俾人夾咗。咁今日蘋果都有一啲推斷嘅，咁就係話，喂，可能夾咗四個職員都套唔到啲咩料，唉，夾埋個老闆，咁夾走咗，咁可能都會叫李太，喂，你低調啲，冇乜嘢，調查完就放你翻嚟，要拉要鎖，到時再算。有啲可能同佢傾掂咗數，嗱，我俾個 fax 你，你咧就用呢個理由走去燒案啦。呢、個係後話。即係有 fax 之前，本來都想叫佢低調做嘅，哦，點知唔係喎？最尾嗱，因為我哋調查翻，即係我哋自己睇翻 chase 翻蘋果嘅報道啊，睇翻呢幾日嘅報道就係、是、其實就有人報料俾蘋果，蘋果再揾李太證實咗呢一件事。好啦，咁呢件事跟住就鬧大咗。即係嗱，我又想講，我覺得你話呢件事應唔應該鬧大？我覺得各自有各自嘅判斷。好啦，而家鬧大咗，鬧到點咧？鬧到國際層面都關注啦。咁喂，之前不論係屈機王、沈旭輝又講過啦。黃大隱啊，沈旭輝都講過，喂，香港事務其實國際唔係好關注，國際社會唔關注。哦，但係李波係揸英國護照嘅咁樣，咁你就冚家拎啦咁樣。咁你而家焗住英國政府都要出面去話，喂，唔得，我都走咗出嚟話會關注呢件事。佢係國民啊嘛，咁樣當然啦。你話屌國民又點啊？咪又一個 Chinese 咁樣，你可以唔關注傻啦。你要明白就係。呢、這個就係民主國家嘅好處咯，你唔關注呢、這個世界又要在野黨噶嘛，咁你面對選舉，你要面對市民咁，喂佢哋嘅國民，佢理論上有交税俾你，咁佢享有佢福利，咁啊逐焗住要出嚟干涉，好啦，上到國際層面，某個程度上，而家大家都會感覺到一樣嘢，嗰個感覺係咩呢？就係、是老走佢嘅人啦，唔知係邊個啦，但你哋其實係知啦，即老走去那班人可能就俾咗個訊息，就話喂唔得，你真係要諗辦法低調處理。而家搞到咁大，大家都難做難落台，你都想我放人好做嘢㗎？係啊係啊係啊，咁點算啊？咁樣，唉，不如你唔好報失蹤啦，你去燒案啦，好唔好啊？咁咪走去燒咯，咁咪走去燒，燒完諗住咪大家當不了了之咯。坦白講，呢即係尋晚黃達都提過啦，係好可能會不了了之。一嚟係民情嘅問題，二嚟某程度上可能係傳媒或者黃絲帶或者某一啲人都想。放過呢件事，即係唉，人冇事就算啦，即係唔排除有咁樣嘅可能，即係甚至日後可能李波翻咗嚟啊，或者點樣都好，可能係大家就當唉都翻咗嚟，如果再追落去都無謂要佢兩公婆辛苦嗱，可能都會有咁嘅情況，咁可能連老走阿李波嗰群人都有咁嘅諗法，咁咪不如低調處理，咁咪日後放翻，咪當冇事咯，咁咪當諗住係咁咯。啊，點知唔係？咁啊，你啊心急，唔知邊個心急就爆咗呢單料，燒咗案啦，大家當冇事，繼續飲酒冇嘢，諗住係咁樣，點知死唔斷地咬住唔放嘅就係、是，喂唔係喎，你唔可以燒案，喂咁啊仲大單嘢，越鬧越大，最尾自己捉蟲入屎窟，自己揾石頭剝自己只腳，就開始越。而家就再發酵大咗，一嚟就國際關注，二嚟就係、是用錯咗途徑。你話唔可以燒案報失蹤，即係話仲係失蹤嘅情況。跟住又話從唔正常嘅途徑啦，即係冇正常嘅出入境記錄，佢又聲稱用而家唔係香港啦，好明顯。跟住就用自己嘅方式啦，自己方式真係一流啊！呢個説法真係呢個方式真係一流。系啦，我需唔需要追查呢個方式咧？我都想啊，即係你知啦，去到機場咧，你去到機場聽最多嘅對白係咩啊？哎呀，喺度就係 passport， 或者哎呀過期咁樣，咁用自己嘅方式咯。哎，而家咁啊最好啦，寄倉有咩都好，你諗辦法。個人寄咗倉 package 咁樣，咁就最好啦。咁樣咁而家就好，而家處咗，我諗處一個尷，即係件事。你知蒲咗上水面就唔知咁收科啦，咁樣。但係我係有個説法嘅，我説法就係我勸喻老劫者，你哋你咋咋諗放人，我覺得呢件事係越早放越好，即係呢個係一個止蝕嘅方法，盡量 cut loss， 盡量因為我好即係香港人係咁嘅，你放嗱，我覺得。一個賭博嘅啫，你越遲放咧，件事越鬧越大，冇意思。你亦都唔好諗住呢件事大下大下，跟住就會冇人理。我覺得你可能會咁搏，香港好多事件都係咁搏，就係唔理佢，唔回應，由佢劈佢喺度，可能之後民情唔理，輿論唔理就算數。但係有啲嘢就好難講嘅，你係今次甩咗個香港人咯，你甩咗個英國人啊，係英國人先啱 ，British， you know， 我哋呢啲算係咩？喂，你不過我覺得佢而家係即係有需要，因為佢有啲原因，所以要 keep 住扣住阿李波喺大陸啫。
咁樣。嗱，當然有咁嘅説法啦，即係會唔會有啲料未套到，未穩，或者其實已經穩陣咗啦，啲料到手啦，而家諗辦法要送，要安排嚇，放你翻。但係而家，但係我覺得如果佢係想咧，即係安排想件事真係靜落嚟，而李波已經對佢嚟講冇用，其實佢可以就咁掟翻佢落嚟嘅啫嘛。而家佢咁樣 send 個 fax 咧，我覺得係佢有原因要留翻李波喺大陸，咁但係咧又想諗辦法令到呢件事消咗案，就諗住 send 咗 fax 落嚟，睇下可唔可以好似大陸咁啊，咁樣就叫做報個平安咁啊消案啦。咁但係佢就唔知道香港嗰啲消案嘅程序，咁所以就出咗個 fax 都搞唔到。你唔好話大陸佬唔知道香港消案程序咧，其實我哋都唔係好知啦，除咗小火車係咪先？咁我哋都唔係好知道。跟住去到消案，你又未肯定個差佬點樣回應你，可能個差佬又係柒下。哦，消案好啦，俾份文件你，等我一陣俾翻張紙你攞走啦。跟住俾完之後發覺，唔係喎，係錯喎，都唔奇，都可能有啲嘢咁樣都唔奇。點知就喳喳冧傳媒就出咗嚟啦咁樣。跟住件事鬧大咗，喂！我係勸喻老酒者，你班劫匪放喂喳喳林放，可能香港放你一，即大家行過好心，費事再逼緊你兩個，唔再逼問你咩自己方式偷唔偷渡嘅問題。當然其實應該要追問，但係可能行過好心，都唔想你兩個即兩公婆辛苦，可能冇嗰件事，可能會係咁。我覺得你不如就即你幫一鋪啦，你早啲放就好。一係你，但我覺得你唔會咯，因為係啊，咁呢個就係我。我對於呢件事睇法，其實就再睇發展係點啦，因為冇呢啲係大家尋日網上大家推斷咧，同埋喺譬如坊間咧，其實好多時候，譬如有陣時候我哋做節目嘅話題，可能譬如我選舉嘅話題啊，可能譬如我哋呢一班人呢一、這個圈子嘅人會相對比較關注少少，但係因為我自己係比較遲醒啦，咁所以我自己身邊嘅圈子，無論 Facebook 啊或者朋友啦，佢哋相對比較都講住少少啦，或者佢哋關注時事或者關注身邊嘅嘢唔係太多，但係呢一件事咧，我發覺係個關注度喺一啲平時唔留意時事或者任何嘢都唔留意嘅人嚟講咧，佢哋係個關注度其實係相對係高嘅。始終都是對大陸的對中華人民共和國的一種恐懼咯。哇！你隨時夾走我，麻包袋笠走，唔係啊！哇！你當 Batman 去香港捉嗰條友，跟揾只飛機夾佢翻去葛咸城咁樣。而家大家咪即刻瘋狂 share 翻阿叻嗰條片咯，即係嗰時九七年前嗰條片啦，就係順唔順夾你翻深圳一年半載唔審你啊嗱？係咪龍過雞年啊？龍過雞年，唉！哇！雞年都已經。假期又翻多嚟一住，因為我屬雞，所以突然間諗起。anyway 係啊，其實你係對於中共嘅恐懼啦，即係舊時嘅時候都可以唔覺啊嘛，我唔出聲就冇事啊，我唔做啲乜嘢就冇事啊，我唔去佔領啊冇事啊，乖乖啲打份工啊好點都好。咁但係而家出咗個問題就係有條友賣書嘅喎。咪尋日阿泰喺即係行動嘅時候對入境處職員咪咁講咯，香港人唔係求三餐一宿，係求安居樂業。當然啦，我心諗安居樂業難過三餐一宿。咁但係我明佢意思，佢係話，喂，你即係總之呢個地方安全，佢嘅意思係啊，你唔使養我生老死葬，三餐一宿嗰啲香港人自己搞掂，搞唔掂係自己底線。即使係咁樣講，雖然我哋唔會認同，即使係咁講，喂，你都俾個自由我啊，你俾我個揾食嘅自由啊，你俾個空間我，而家係出本書都唔得咁樣。咁另一方面，我想講埋譬如一啲藍絲帶咁樣講啦，譬如而家好多嗱，不論係而家譬如喺議會上面咩梁美芬啊、葉劉好笑，葉劉話公安定國安啊，嘿做嘢就唔會咁唔乾淨利落啦。哇！你經驗之談啊，你熟啊你？通常都好乾淨利落，我唔知喎。你見得多保安局局長，仲有咁多新聞出嚟，即刻乜嘢都冇啦，邊度俾你睇到？我哋都知過往十幾年你做局長嗰陣冇呢啲新聞啦，乾淨利落唔係冇喎，呢個乾淨利落啫喎，教精你嘅其實識聽嘅就聽到啦，係嘛？真係好啦！啊！啲人問陳四你點解咁唔靚仔嘅咧？嘿，隱藏得好啊，低調。我嘅俊朗係低調咁樣，你吹下咁樣。有時撳唔住你，好難講。你試下熄嗰部機，你睇啊！呢個犀利。跟住譬如梁美芬啊，網上好多嗰啲咁嘅藍絲批著藍絲友啊，就不斷持有同一個説法，就係、是、你有咩證據證明佢係俾人笠咗翻大陸？係啦，如果冇證，佢而家個 fix 講咗咯。如果冇證冇據，都唔知係唔係笠走。而家冇證冇據，都唔知係咩事。你點可以一口斷定係大陸人做啊？係講普通話都唔一定係大陸人，係大陸人都唔一定係深圳，係深圳都唔一定攞你翻大陸。
好好你喂，但係 你相信下，你相信下市民對眼，你講大話，或者你唔係，我想講咧，你維護一個人咧，其實我第三次都講維護呢件事。你維護一個人咧，你講一啲人哋信嘅先，即係其實咧，呢、這個之前講過，講大話咧係由八個真話鋪成，跟住兩個係大話，嗰兩個大話就會變成真話。你唔可以由 day one 第一句就覺得就俾人覺得你係講大話噶嘛？喂。是人都知道是邊個做，唔係唔係，係人都知道是咩國籍的人做啦，係人都知道條友俾人夾咗去邊啦，係人都知道他不是自愿走啦，呢啲嘢全部都全部大家唔係即係唔好話知啦，係相信啦，大家都相信呢件事係咁啦，你唔好再講一啲冇人信嘅，你講咗第一句建基嗰個嘅前提係冇人信嘅，你之後講咩都唔會有人信啦，你。即我想講，如果你要維護，你想去攻擊黃絲帶啊，維護呢件事啊，喂，你相信呢件事俾人夾走，你不如直接理直氣壯，你啲咁嘅藍絲帶批出嚟，你咪講人講地啊，香港培青社啊，咩得唔正經啊嗰啲咁嘅撚樣，即你哋好心就相信咗呢件事，即你宣揚你講出嚟嗰下，跟住就話，李波抵死啦，自己攞嚟啦，出埋啲咁嘅書啊，抵俾人夾啦，你一係啊咁樣講，我相信就。即係 Jimmy 啲朋友啊，即係啲港珠啊、吳覺醒啊、未覺醒嗰啲，佢哋都會覺得有個理由啊，某佢哋就會理解啦，係啦，佢哋都會覺得有個理由，佢哋就會明白。但係如果你一 day one 第一句就話李波係唔會俾人夾走，唔會翻大陸嘅，係都係自己翻去叫雞。喂，你咁樣講咁 sorry 啦，説服唔到人 ，sorry 啦。就算係揀劉明偉嗰班女都唔會信你啦，真係冇辦法。即係成個 package， 你明唔明白啊？信唔到啊！嗰、那個 package 由個樣去，喂，信唔到，即係你都要俾我信服啊！你而家同我講，哇，你梁美芬你個樣似做劇烈運動，唔係啊話全職運動員，邊種運動啊？咁你揸支獵槍就係、是，即係咁你都俾人理解呢件事，俾人相信啦、啊、咁樣，咁就係冇我呢、這個就係我幾呢兩晚嘅睇法啦，咁樣咁就喂冇乜嘢，不如我哋完咗第一節，第二節我哋揾咗靚女訪問，我哋休息一陣啊。好。